係 Alice， 咁我平時化妝最concern咧就係黑眼圈啦，同埋牙部浮腫嘅問題。咁面上面嘅瑕疵啊、紅印都係我比較關注嘅。我希望學下點樣打陰影，令到面部嘅輪廓比較突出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y 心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針對 Alice 比較 concern 嘅問題，幫佢做一個指導嘅功夫嘅。咁為咗針對咧個面咧比較偏紅嘅問題啦，咁我咧就會選擇一個咧偏綠少少嘅 makeup base 去幫佢調色嘅。其實好多時候面上面嘅瑕疵咧都要用粉底去遮先至會遮得好，咁但係好多時候咧讀者咧都比較中意用啲比較薄身嘅 BB cream 啦。其實咧 BB cream 咧淨係可以做到一個光澤嘅效果嘅，做唔到一個可以遮瑕嘅效果。所以如果你好似 Alice 咁樣會有一啲紅印啊或者面紅嘅問題，最好就用翻啲傳統嘅粉底啦。咁另外咧，額頭比較高嘅問題咧，咁我哋必須咧都要加翻個 shading 去幫佢改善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可以用一啲 shading 嘅 cream 啦，或者一個深2度嘅粉底啦。咁由額頭最高嘅位置，由外而內咁樣做 blending， 去令到佢咧輪廓上面咧額頭慢慢去縮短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會針對比較重嘅黑眼圈嘅問題啦。為咗咧去令到個黑眼圈乳黑嘅位置咧可以調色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選擇一個有帶橙少少嘅 concealer 去做一個 base 嘅。咁然後咧就再選擇一個貼近自己膚色嘅 concealer on top 再加上去。咁咧我哋呢個遮瑕咧會做得好好噶啦。如果我哋想個面嘅立體感強啲呢，我哋可以選擇一啲光澤感比較強嘅粉底嘅。用呢啲光澤感強嘅粉底呢，就可以喺掃完粉底之後，就算你唔加 highlight 嘅情況下呢，都可以令到我哋個輪廓呢好突出噶啦。